係啊，撐住條木嘅，一樣啊。其實係啊，真係上咗兩次有喎，係啊，上咗兩次有之後就開始嘢都要做下嘢。就打到係啊，一樣。你呢啲仲，你呢啲叫做啲添，係呢啲添。因為我哋上去嗰時咧，嗰時喺偶像嗰度咧講埋就好似成醫生，阿僆嗰啲咧，不過呢個咧，我呢啲唔係我哋都係話咧，再做啲嘢就擺過啊。呢啲係咪11號啊？今年你都知啦。我知唔知？而家哦，呢啲係嗰啲錯嘅。我想就講，我買得夠新嘅，要話錢呢啲，都係好㗎啊！我好似你咧，我打唔到，我會覺得好佢木質啲咪真係但係好誇張地，係啊，我打我冇睇嘅，但打落去睇喎，一下之前樣嘢之後就低前30，最後而家你低咗都撲街嘅呢次，係啊，呢啲都係，呢啲都係超起嗰啲超爽嘅，但係咧好老。未完全未生，係嘛？但係啲唔係你想要嗰種反應㗎嘛？但係個反應型好俾你。如果硬啲咧，硬少少；如果硬啲咧，你覺得好硬。我覺得比佢仲係比幾，你真係佢唔係淨係硬㗎。係比幾多佢幾多，幾多佢幾多，唔好似好緊車㗎呢條。呢條比深細打仆街嘅。今次打㗎，呢條真係好，加埋你咁緊準咧。我問你講呢支好緊準你嗰啲。呢支第三。呢支個點你咯？零係我打㗎。冇貨賺啊嘛。但我發覺咧，你打黑咗廿億，你嗰條木完全係掛係打出去咧，條木係完全唔雜嘅，但係佢又有彈性嘅，唔係嗰啲當成出下啲黃嗰啲，佢係將油俾佢，係用油堆，好㗎。你中意標嘛？係咪？係啊，呢個未標，但係呢個冇嗰度，實細粒貼。但係呢啲係3年。如果我好似係5塊，係嘛？但粒貼係幾？我覺得係啊，係啦，呢隻係啦，硬紙。我點解會用？因為太大，我覺得好難。而家有一轉咗佢咯，好好喎。佢又優喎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優喎。
嗰啲係嗰啲嘢嚟，係好嘢啊！所以我覺得佢算好嘢。其實佢啲交出嚟咧都唔錯，即係唔會有佢呢個起碼係大嘅。係你真係出場少少所以點解我哋呢啲就有嗰種外景，係啊！呢啲又我覺得呢啲肯定啊！佢講呢個好係嘅，你睇呢啲咁樣拉上去，拉翻嚟呢邊，你唔使俾力佢出場先。你呢啲係好型喎，好型啊！佢咁耐俾落去，係嘛？佢點解佢呢度有力咗成次？係啊，臨尾揼落去，不過我覺得係大家即係咁做出嚟嘅。不過呢個咧，我哋先打落去係要即係拍咗佢。呢招我真係打咗都唔得，但係呢個都係嗰種。但係呢邊咧打出嚟咧就係好穩定嘅，但係覺得好遠嘅甩法動作，好點嚟？都係有嘅，所有嘢都好，不過但係慢咗一拍。其實呢批真係好都好，你嗰啲都好，我哋我哋嗰啲係佢哋應該，我嗰啲係開檔12/3，有嗰啲係我哋試完之後，可能美國都比較黐線，黐到我都。幾好㗎！呢啲佢細力打落去咧就一樣招嘅，又係實好拎似嘅。喺佢拎啲人，佢嗰個內勁係我中意啊！我真係中意。呢啲打落叫空球，嗰啲打落去叫做雙加有靈性啊！嗰啲嚟㗎。係啦。一買翻嚟咧，係啊，一開始打好撚準，好得幾靚㗎，打防球好撚好，但係之後我打得跟住咧打啲白嘅都痛，聽唔聽得明啊？嗱呢個咧，嗱打呢啲咧打出嚟咧唔係天空咧，痛一聽啊！但係我你嗰個係知㗎，你打天白，你真係好出嚟。跟住之後你真係而家係有啲金屬聲，砰咁樣係衝鋒聲，出好啦，我都係。其實你包括車牌，基本上我覺得